Poly U Speed 25週年呈獻，大人 must be check， 領袖同行，創變前路。咁今日非常之開心啦，有林醫生陪伴我哋去做呢個節目，咁亦都有我老闆阿 Peter 阮博文教授去一齊幫我手做主持，去訪問阿林醫生。咁我哋第一步呢，就應該想了解下香港依家基層醫療嘅情況嘅。咁呢個亦都係阿 Peter 嘅專長項目，咁可能等阿 Peter 去發問先啦。林醫生，我哋因為識咗好耐㗎啦，係好耐，可能好你唔好講俾人聽嘅。我哋就唔好透露啦，唔係咧就我哋嘅年齡咧個秘密就冇咗。咁不過咧，我記得好耐之前咧，我哋可能一齊坐嗰個 HMDAC 嘅健康及衛生發展諮詢委員會。咁後來咧，我仲記得係有一啲項目。就係林醫生咧，就係非常積極參與個 Healthy City 嘅。我記得嗰陣時可能係比較接觸第一次係啦。咁跟住咧就林醫生係做咗安老事務委員會主席啦。咁我而家自己嗰啲研究咧都係喺醫療融資啊、醫療改革啊，同埋特別係人口老化帶嚟嗰啲問題啦。咁咧就而家政府又推出啲新嘅政策啦，想發展呢個基層醫療啊等等，咁所以好高興今日可以同林醫生喺呢度傾下偈啦。咁或者林醫生，你而家講講，即係你對香港而家人口老化帶嚟好多問題啦、壓力啦。咁你覺得我哋真係要點樣先至可以扭轉而家呢個咁樣嘅困境呢？我哋嗰個財赤又咁大。咁你再抌資源落去就都唔係好不切實際啦，係嘛？咁而家政府嗰啲咁嘅政策，你覺得係咪都可以幫到呢？咁樣嚇？其實我經常都係咁講嘅，即係我就覺得即係人口老化本身就唔可怕嘅，即係其實反而我哋要諗辦法，即係整體成個社會啦，即係無論醫療啊、福利啊。房屋啊、交通啊，各方各面，甚至乎我哋整體成個香港我哋嘅經濟運作，人口政策各方各面呢，我哋都要配合嘅話呢，即係其實人口老化，即係全世界其實好多地方都面對緊我哋咁嘅情況，絕對唔係一件可怕嘅事，即係反而我哋就真係即係好似 Peter 你講，即係我哋好耐以前即係已經不斷喺度講緊，其實社會政策就係要與時並進。以致我哋真係面對到呢一個挑戰。咁近呢10年呢，我都覺得即係整體成個香港社會嗰個醒覺係強咗好多嘅。咁所以而家好強調基層醫療啦，以致我哋係讓人健健康康咁生活啦。咁呢一方面呢，我覺得仲有好大空間可以做。安老嗰方面呢，就係推行呢一個居家安老啦，即係唔好靠老人院啦。我哋10年前其實基本上我哋整體成個安老政策都係好依靠老人院嘅，咁嗰個亦都係唔係一個正確嘅政策方向啦。咁城市設計啦，即係我哋即係點解嗰陣即係推廣健康城市啊、長者友善嘅社區啊，就係即係想讓啲長者們即係就算年紀大咗，都係能夠居家安老嘅，同埋佢好開心喺自己嘅小社區裏邊去生活。咁即係我可以咁講，即係個政策方向咧就喺度嘅。咁但係當然都仲有好多細微嘅位咧，我哋要再做好啲。咁近呢幾年我哋香港人又中意北上啦。咁我覺得呢個反而係開拓咗一個新嘅機遇俾我哋，即係以至於我哋面對人口老化嘅時候咧，我哋多一個工具可以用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就唔悲觀嘅。咁但係我哋就要好積極，即係做多啲研究啦，即係以至於我哋就真係俾到政府睇，其實我哋啲政策要點樣配合咯。係，其實近排我又主力會研究下居家安老嗰方面，咁嗰個角度咧，主要係啲資訊科技嘅方法，點樣協助居家安老。咁除咗身體生理健康之外，就係心理啦。即係依家 DeepSeek 嘅開始都話可以 open source 可以撈落嚟用咁樣，係咪都可以做陪伴下啲老人家做啲陪伴機械人啊之類咁嘅嘢咧？其實絕對可以啊！呢個其實即係喺DeepSeek 啊、ChatGPT 未出現之前幾年咧，其實我都開始即係同騰訊啊、華為啊嗰啲係開始傾緊。
咁確實係嘅，孤單係我哋今日長者面對好多時，即係睇你點樣計啦嚇。即係好多人都話呢個好有可能係個 number one 嘅殺手嚟嘅啊！即係咁其實嗰個理論好簡單啦，因為你孤單引嚟情緒問題、健康問題，咁亦都會引致認知障礙等等好多嘅問題。咁所以即係孤單本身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值得我哋去睇嘅嘢。咁而確實係嘅，喺香港呢一個咁密集嘅城市裏邊呢，你話我完全要靠傳統嘅社會服務，我去揾晒全香港幾百萬嘅長者們，日日陪住佢同佢傾偈，冇可能做得到。咁所以當年即係開始出嗰啲chatbot 嘅時候呢，即係其實我都開始喺度諗，咦呢個會唔會都係一個契機呢？用多啲嘅科技。咁到今日呢，我哋有咗 AI，即係當年呢，我記得同即係佢哋傾咧，都講出好多問題嘅，廣東話嘅問題啦。咁跟住我哋又去做好多嗰啲big model，就係用廣東話，咁都有啲成功嘅。不過跟住呢，又發覺方言啦，因為好多長者即係嗰啲廣東話都可能係潮州音，又或者咩音咁樣，咁所以都係有啲困難嘅。不過而家有咗 DeepSeek 之後呢，我覺得就真係開拓咗一個新嘅世界俾我哋。咁我都好希望呢一個我哋可以推動得快啲呢，就實實際際即係又唔使搞好多嘢嘅，但係啲長者就真係藉住嗰個陪伴機械人呢。其實一方面就同佢傾到偈啦，二來呢，佢背後嗰個 AI 亦都不斷學到嘢，即係因為啲長者講嘅嘢都會豐富佢噶嘛，俾佢知道原來啲長者們係中意講啲乜嘢啊咁樣。同埋個 AI 機械人係聽10次重複嘅嘢都 OK 嘅。係啊，其實係㗎，同埋即係而家我亦都幫緊另一間大學做另一個研究呢，其實就係藉住呢啲長者同 AI 不斷嘅 dialogue呢。其實佢背後已經可以揾得出佢係咪有認知障礙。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個科技真係無限嘅，即係佢可以能夠做到嘅嘢。咁另外一個研究做緊呢，就係用佢不斷同機械人傾偈呢，去明白佢嗰個精神健康。咁佢有抑鬱啊，有咩嘢，咁我哋即刻就 detect 到呢，就揾背後嘅同事就去幫助佢咯。咁所以我都幾寄望科技係能夠真係入到屋，幫助我哋面對人口老化呢一個挑戰。越嚟越 OK，我覺得呢個係科技，我相信係一個出路嚟嘅。係，就算喺我見到中國大陸咧，佢哋而家有啲係即係話上門做嗰啲 home care 嗰啲咧。咁咧佢就用一啲科技點咧？佢咧就錄晒嗰個護理員上門做 home care。跟住咧就 AI 又分析有冇不當嘅行為。OK，嗰個就攞嚟睇嗰啲護理員嘅。係啦。OK。咁咧佢又你話人手啊點樣去慢慢聽啊？每日咁多，佢又唔係錄嘅，靜靜聽。如果有啲不當嘅對話咧，咁就真係 detect 到啦咁樣。咁所以呢啲咧就確保嗰個服務質素咧，就用科技可以真係幫到咯嚇。咁另外咧都講開，林醫生你講話北上啦，咁呢個可能另外一個方法啦，去舒緩香港嘅壓力啦。咁我自己睇咧就係，即係因為長期護理香港嚟講咧冇地方，逼逼夾夾咁嗰啲院舍睇見咧，你都心噏嘅好多係咪？第二咧冇人手，人手有咧又貴啲啦。就算有錢咧，都未必請到。咁一有個位咧，若果有護士有物理治療師咧，醫院有位咧，佢即走。咁所以咧，若果你翻大陸去開呢啲護理院咧，我覺得咧就應該個質素會好好多，即係同埋咁多錢。上邊咧就有地方啦，工資比較低啲啦，而且培訓護理員咧，亦都唔係話太過困難啦，係嘛？唔同話醫生啊、護士嗰啲咁長時間。咁林醫生你點睇咧？即係呢方面絕對我覺得呢個空間亦都好大。咁以往我哋嘅政策咧就係即係便利。即係我哋都唔夠膽講話鼓勵，因為即係因為確實長者喺香港貢獻咁耐，即係如果佢哋選擇喺香港安老，我哋絕對係尊重佢哋。不過今時今日咧，因為好多香港市民亦都佢用對腳去投票啦，咁佢平日都係不斷北上消費啊，佢習慣咗大灣區嗰個生活咧，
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契機嚟嘅。既然佢哋都習慣咗喺上面生活，咁我哋係咪應該喺上面？其實都唔單止係長期護理嘅。我哋點樣建構一個生活圈俾呢一批退休人士，讓佢一方面佢係習慣咗即係大灣區嘅生活啦，佢又享受，佢又中意頭先講嗰啲空間啊、消費模式啊咁樣。咁我哋就正就應該係建立好呢一個生活圈俾佢之後呢，反而不斷就好似香港咁樣，我哋建構一啲唔同嘅服務喺裏邊。今日呢，就主要係啲醫院服務啦，同埋啲安老院服務。但係我好希望可以建構到家居服務啦，甚或乎用科技啦，聯繫香港啲仔女啊、朋友圈啊咁樣。咁如果我哋建構到呢一個生活圈俾佢哋呢，其實就大大可以幫到我哋即係面對嗰個壓力。係冇錯，其實依家做創科嗰邊都係咁講噶啦，唔係諗個新商業模式，係做生態。係，即係你做到生態，大家就順住嗰種生活模式去做咧，就件事就達到噶啦。絕對係。係，我就知道咧，林醫生咧對呢個自資教育個界別咧都好關心嘅。之前咧亦都坐咗喺呢個香港評審局，係香港評審局嘅成員啦。咁所以我哋作為即係 CPC eSpeed 咧，就係 PolyU 嘅自資學院。咁所以我哋咧亦都係好關心呢個界別嗰個發展。咁我哋今時今日咧可以，即係我哋大概20年前咧，就係由差唔多零開始，到今時今日咧已經有超過1萬個全日制嘅學生，仲未計兼讀啊，未計短期課程，所以已經發展到一間比較成熟嘅高等院校咁樣啦。咁所以我同林醫生傾下，你又係行會成員，咁你覺得政府喺呢方面嗰個嚟支持呢個自資界別嘅政策係做得夠唔夠呢？有咩可以更加幫到我哋界別嘅發展呢？其實即係絕對，我覺得即係自資院校喺香港整體成個教育，特別我哋而家講緊，我哋都想教育都成為一個產業啦嚇，留學香港呢一個品牌啦。咁我覺得自資院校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咁即係因為始終自資院校比較彈性大啲啦，就即係我哋傳統八大就我哋即係確實。整體即係無論由佢設計一個課程批核至到係真係實現得到，可能需要幾年嘅時間。但係自資院校一轉身就係㗎啦嘛，即係睇住個市場。咁所以我覺得對整體成個社會嘅貢獻呢，即係自資院校係大嘅。即係特別我自己好關心即係嗰幾個範疇啦，即係無論係安老政策醫療今日我哋即係我另外一個身份係即係做緊碳中和可持續發展呢啲，即係都係變得好快嘅，即係成個香港個 scenario。咁而自資院校我就係正係見證到就係即係政府嘅政策有時未出呢，即係自資院校就知道咗有呢一個方向就有啲人力嘅需要呢，都即刻就可以回應得到。咁我覺得呢一個角色係好重要嘅，咁再加埋即係而家我哋講緊留學香港，咁我都覺得即係喺亞洲區其實有呢一個需求嘅，即係我哋當然啦，我哋唔係即係我哋唔係下下都要博士生嗰啲，即係其實先至即係有嗰個吸引力嘅。即係我覺得如果香港係一個好實在嘅環境喺裏邊。其實有好多經濟活動啦，有好多創科嘅工作係做緊啦。其實層層嘅無論係技術員好，或者係我哋即係操作員好，或者我哋係甚至乎佢想嚟創業，佢想真係明白嗰個行業嘅生態同埋裏邊嗰啲巧妙。咁呢啲即係縱然即係大部分嘅自資院校啦，都唔係研究型嘅院校，但係我覺得正呢一個就係填補咗呢一個空間。係，因為我經常都去嗰啲好高端嘅中心裏邊去參觀呢，其實差唔多個個都走嚟同我投訴一樣嘢。佢話我博士生、博士後夠嘅，喺海外揾亦都吸引到人嚟嘅。問題就係我真係去操作一個化驗室。
我好多層嘅人我都需要噶嘛，嗰啲反而喺香港咧係欠缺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自資院校就係喺呢一方面咧就可以回應到即係社會嘅需求會快咯。係啊，正如啱啱梁醫生所講，咁我哋院校都有做到相類近嘅支援嘅。例如啊，我哋啱啱都發晒信俾一帶一路嘅喺住香港嘅領事，就我哋而家安排咗獎學金，就係可以邀請佢哋即係精英嘅分子過嚟我哋呢邊讀書，我哋免佢學費。咁啊，甚至留埋40個宿位去俾佢哋半費去住咁樣樣，就希望咧佢哋嚟到熟悉香港，同埋係令到我哋啲學界嗰個運作咧更加多元化，嚟自唔同嘅國家。咁佢哋嚟到咧唔一定係讀博士嘅，即係我哋收佢嚟，可能佢哋讀完佢哋嘅專科學院，就再嚟我哋去讀一個 top degree，咁就首先攞到大學嘅好嘅排名嘅大學啦，因為佢哋原本當地可能未必有嘅。咁嚟到呢度咧，佢亦都可以。佢翻去我哋都歡迎喎，即係佢帶翻我哋香港嘅信息翻過去佢哋國家，咁都係好好嘅，我覺得。係啊，絕對係嘅。即係我記得，即係幾年前我開始即係少少參與即係 SPEED 嘅工作咧，即係我都好深感受到，即係即係大家成日講嗰個俾我香港嘅青年人一個 second chance，係嗰個嘅功能咧，即係我覺得真係好重要，因為即係我而家即係以前我做安老多啲啦，而家我做精神健康咧，即係接觸年青人比較多，即係同埋即係環保啊，都係好多年青人關心嘅議題。即係對年青人嚟講，即係確實佢哋係 well deserve 一個 second chance 嘅，即係因為佢喺中學時期種種原因啦，有時可能係家庭問題啊等等，佢未必可以好專心咁讀書。咁但係如果我哋唔提供到一個第二個機會俾佢，佢一試就定終身咧，即係其實我覺得對佢哋真係有啲唔公平。咁所以香港絕對係需要有即係好似 SPEED 類似呢一啲嘅即係專上學院咧，係能夠提供到一個機會俾佢哋。佢哋咪一層一層。OK， 我最多我讀多1年，讀多2年，但係我都可以行翻嗰條路不斷上。咁啊啱聽到啦，仲有而家有 master program 添，係咪？咁所以即係其實係我覺得。俾到多元嘅途徑俾香港嘅年青人咧，都係即係自資嘅專上學院咧，扮演緊一個重要嘅角色嘅。呢個同埋呢樣嘢係唔需要動用政府太多資源。係我哋啲課程咧就100%係自資嘅，而且咧仲係非常呢個 UGC 非常自資添啊！UGC 仲派好多 auditor 嚟睇下有冇乜嘢 cross subsidy 咁，我哋全部若果係用大學一啲設備啊等等咧，都係要全數咧係支付嗰個費用嘅，就咁所以呢點咧，其實咧就係真係幫輕咗政府好多。我哋一樣係培育到好多人才出嚟，但係就唔需要納稅人去負擔。可能逆向喎呢樣嘢，即係當依家政府唔係咁夠錢嘅時候，我哋每年都有即係貢獻，即係幾大份額嘅俾翻我哋母校嘅。咁如果係啦，咁如果有啲 UGC 院校佢下低有呢種嘅自資營運學院咧，其實可以幫補翻政府喺呢方面投入 UGC 院校嘅資助都得嘅喎。係嘅，即係不過我就唔係好理解你哋嗰個財政狀況啦。不過我真係多從青年人嗰個角度嚟睇咧，即係我知道即係 SPEED 即係同 PolyU 嗰個關係好密切咧。咁而確實即係以往嘅成績我哋都見到係咪？即係 SPEED 上去其後喺 PolyU 畢業嘅學生，佢哋嘅即係成績係絕對唔差過直接喺 DSE 上去嘅學生。即係呢個其實係俾我好有感受嘅，即係唔係單係嗰啲數字，而係你可以想像每一個年青人，即係佢可能 DSE 確實係嗰次失手咗，或者咩原因，即係佢考得冇咁好，但係佢可以即係藉住即係 SPEED 嘅課程，佢追得翻上，咁跟住亦都係可以喺一間香港好出名嘅大學，即係攞到個學位。咁我覺得即係從呢個角度嚟講，其實佢本身係產生一個好大嘅社會效益嘅。而呢一個社會效益，亦都不斷呢一位嘅學生，佢畢咗業之後，不斷貢獻翻俾個社會。所以你哋頭先講嗰啲財政安排，我唔識啦嚇。但係從呢一個即係呢啲年青人，我哋點樣幫到佢喺社會上面不斷向上，即係流動，以致佢又可以貢獻翻俾社會咧？我覺得從呢一個角度嚟睇，我哋整體香港社會應該
係比即係呢啲嘅專上學院咧係有多一點而 credit 嘅。係。我哋另外嗰個 second chance 咧，就係俾一啲已經係做緊嘢嘅。咁嗰啲咧，我哋有啲 back to school 嘅計劃俾佢 part time 翻去讀咁樣。呢個我哋覺得亦都好重要，特別而家啲嘢變得咁快。你幾年前畢咗業喺度做緊嘢咧，嗰陣都未有 AI 讀係嘛？你話之前我做 marketing 嘅，哇！而家做 marketing 完全都唔同晒嗰樣嘢。咁所以呢啲咧，即係翻嚟讀書係好緊要。咁 Speed 咧亦都有個使命咧，就提供呢一類咁樣嘅兼讀課程。喺過去呢年，我哋其實就將我哋舊生會咧重啟，咁有唔少舊生翻嚟咧都反映即係好珍惜嗰陣時有呢個機會，即係正如林醫生講，即係一嚟佢就有個翻身嘅機會，二嚟咧佢有個轉行嘅機會，就好似啱啱 Peter 咁講，咁我哋希望就之後可以繼續落去。